大家好啊！5月中咧，我同幾位朋友咧就行咗馬灣嘅大嶺頭。棕藍色嘅線咧就係我哋今次行山嘅路段嚟嘅。由碼頭出發，向住青馬大橋，沿住海旁咁行，過咗橋底，其實右手邊咧就係樂厄方舟嘅主題公園嚟嘅。穿過公園，幅圖咧就顯示咗我哋繼續點樣行去大嶺頭嘅入口。經過橋底，我哋見到個球場，然後向轉左行到球場嘅盡頭，就會見到橋墩咧上面咧就有大嶺頭一個指示。係呢個咁簡單嘅指示啦。見咗啲指示對面，你會見到咧好多嘅鐵絲網。鐵絲網其實咧係中間咧就有一道門嘅，打開咗嘅。咁入去嗰度咧就係大嶺頭嘅入口啦。入口嘅大樹身上面都有大嶺頭呢個指示喺度嘅。而家就係正式出發啦。呢條路有啲斜，真係好斜。但係我哋見到條橋咯，可以睇晒成條橋嘅風景噶喎。係啦，咁高啊！呢段嘅泥路又係上斜嘅。到咗第一個標高處啦。佢話落翻去嗰陣時嗰個有一個艇啊嘛，深口去，深口應該即係其實我哋而家唔使沿路落嘅，係咪啊？唔知兜完係咯。沿途咧見到好多山稔，都懷疑緊究竟食得未咧？呢個係咪啊？佢係咪應該啲紙未得㗎？唔見有10粒。如果食唔食係要結果喎，係咯，啲花跌咗落嚟，即係而家未見到呢個休息嘅地方咧，我哋就轉落去啦，就行呢條樓梯，suppose 係落到去一個沙灘嗰度嘅，係咪？樓梯都 OK 嘅，都好啦，我諗到呢一度就專心行路咯。只不過係11點幾咋，但係啲溫度咧，我相信已經上到35度啦。好熱啊！真係。你哋落到去未啊？一個咧遮陰嘅地方啦，我哋都停下嚟啦，飲啖水，休息一陣。終於見到沙灘嘅蹤跡啦！幾位朋友咧就依然興致勃勃咁樣走落去沙灘，但係咧我真係熱得滯啦，我冇落到去。佢哋影張相，然後咧自己就 selfie 一張算數。休息完啦，而家咧就繼續上山。呢條樓梯都幾長啦。好，呢個。一路上山咧，我哋都會見到青馬大橋嘅，唔同角度去欣賞下佢咯。睇下有飛機喺我哋頭頂飛。
下行山咧真係好辛苦啊，行咗一大輪咧，終於見到有個涼亭啊，可以休息下飲下水啦。繼續。哦，各位好嘛？希望係一路都係咁嘅林蔭。呢條柱，認住呢條柱就最高啦。係啊。咁呢度落山。人可以講俾我知呢個石碑上面記載係一件咩嘢嘅事蹟呢？我哋咧沿住條路一路向下行，呢個係一段回程嘅路嚟嘅。不過咧就都要經過一啲嘅先人嘅墓穴，但係咧同時我哋就會見到汲水門大橋啦。落到山腳咧又有另外一個涼亭喺度，不過我哋就冇再停落嚟休息啦，因為我哋翻到起步點附近啊。睇下前面咧就係我哋出發嗰陣時見到嘅球場啦。就係喺前面啦，行完山我哋就去咗馬灣1868嗰度食嘢，然後就行咗一陣，下次會詳細啲介紹俾大家。今次係咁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多謝。